會讓我哋一同禱告。主耶穌，我哋今日喺你面前，我哋敬拜，我哋讚美你，我哋感謝你嘅救贖。我哋都明白世人呢都犯咗罪，虧缺咗你嘅榮耀，唯有咧係認識你嘅救恩，我哋認識道成肉身嘅主耶穌你，上帝你嘅形象先能夠再次逐步嘅展現喺我哋人嘅身上。所以求你叫我哋唔好忘記，浸禮咧唔係呢一刻嘅經驗，唔單止係更加咧係我哋喺基督裏面不停嘅成長，我哋信心亦都隨之而增長。無論風風雨雨，無論春夏秋冬，我哋都相信你係陪住我哋。多謝你憐憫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們。在这一切世上靠你胜过
位請坐。歡迎咧各位嘅親友啦，同埋弟兄姊妹咧嚟到呢個第47屆嘅浸禮咧暨轉會禮嘅。咁咧就不如我哋望下隔離嗰個，你識唔識嘅先？識嘅係嘛？唔識嘅係冇問題嘅，唔識咪就俾機會你認識啦，係咪啊？咁今日咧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禮儀啦，係浸禮，所以咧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嘗試去享受下當中係有啲乜嘢嘅味道，有啲咩感受，或者咧你未認識耶穌嘅都唔定。咁但係咧我哋就睇下你今日可以攞到幾多嘢走啦。我哋咧一齊再一次嘅禱告，我邀請你低頭。親愛嘅主耶穌，係你自己咧吸引我哋呢一班將會受浸轉會嘅弟兄姊妹，你吸引佢哋好努力嘅去追求認識你，同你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我唔知今日嚟到我哋當中嘅朋友親人，佢哋會唔會因為我哋呢一班咁火熱嘅弟兄姊妹嚟到去認識你，俾你吸引呢？我哋唔知道。但係讓佢哋睇見嘅係真實嘅生命，呢啲生命有掙扎，呢啲生命有成長。主啊，佢哋嚟到呢一個家，因為佢哋好想喺你嘅家裏邊繼續嘅行呢一條人生嘅路。求你讓我哋一陣間每一個弟兄姊妹，包括我哋將會受浸轉會灑禮嘅弟兄姊妹，佢哋都可以喺聖靈同埋你嘅愛裏邊，可以咧真係好好嘅嚟到享受眾人為佢哋嘅歡呼，為佢哋嘅慶祝，因為喺天上嘅天君同埋天使都一齊嘅歡呼，就係為咗佢哋嘅生命，為咗佢哋喺你面前嘅立願。求你幫助我哋每一個，我祈禱奉主名求，阿門。咁究竟佢哋嘅生命故事係點樣呢？咁因為有好多個啦，咁所以我哋咧特別係邀請到其中2個咧，同我哋咧簡單分享佢哋究竟經歷咗啲乜嘢，佢哋會今日走到呢一步嚟到去受浸嘅。我先請阿 Rainy， 我俾掌聲。大家好，咁我係 Rainy 啦，梁慧儀。咁咧感謝神，首先要感謝神，今日天氣係無8號風球啦，咁所以呢次嘅浸禮先可以繼續進行到。咁亦都好想多謝在座咁多位嚟臨，我知道有李福同嘅弟兄姊妹啦，都有我哋各位受浸同埋轉會禮嘅朋友們嘅朋友，係咪？咁所以都好感謝大家一齊嚟見證我哋呢個重要嘅時刻。咁首先我想講下咧，今次安排我哋講見證咧，其實係一個都幾特別嘅安排嚟嘅，因為咧其實我以前未上浸禮，我都會講一個就係話我太多經歷啦，我唔知點樣講見證，我都唔知點樣寫見證。咁所以今日可以上台講咧，我都覺得好開心。而家好緊張，所以手係咁震。好，咁我就想講下大家，我相信在座有唔少人都認識我啦，因為利福堂長大。咁有好多人知道我呢，就係知道我識得彈豎琴。咁豎琴呢，就係一個好靚、好高貴嘅形象啦。咁但係呢，喺一個咁美麗嘅形象背後呢，其實對於我嚟講呢，佢係我一個自卑嘅來源。咁我6歲就開始學習豎琴啦，詳情你哋可以睇我嘅見證。咁呢，佢並唔係一件平民嘅樂器，佢個樣已經知道，大家都知道佢係一個好貴嘅樂器。咁所以咧，當我好感恩神咧，俾咗一個咁大嘅恩典，我可以咧喺屋企唔係好有錢嘅情況下咧，可以學習到豎琴。而呢樣嘢咧都改變咗我生命，因為我而家係一個豎琴老師，我都完成咗個大學學位，係彈呢個豎琴嘅演奏。咁所以呢個係真係一個極大嘅福氣。咁但係咧，呢一樣嘢都成為咗我好大自卑來源。首先就係我學豎琴嘅時候，我身邊好多同學係好有錢㗎啦，我有佢哋嘅校服，或者佢哋講嘢已經知道原來我哋背景係超級唔同嘅喎。咁對於一個由6歲開始喺呢個環境成長嘅話咧，其實好容易都冇乜辦法避免咧，其實好容易產生自卑嘅感覺。咁同埋另外就係我覺得我不配，點解係我？點解係我可以受咁大嘅恩典，去有呢塊咁大嘅禮物去學豎琴咧？
咁咧我個老師好好嘅，佢都係一個好好嘅基督徒。咁佢咧由細到大都話：我唔係要你還翻俾我啊，我係要你傳出去，即係我獲得嘅恩典再傳出去。咁咧以前我頭腦上我好清楚知道我要做咯。咁我就傳出去，因為我都冇辦法，即係有嗰種內疚，有嗰種罪疚感，我冇辦法自己就咁默默承受，所以我就一直做，一直傳出去。但係又覺得其實佢好似未內化到喎，未真係我想做嘅事，或者嗰陣時真係年紀細啦，所以我冇辦法去即係內化到呢件事。咁所以呢，當中好多掙扎。咁呢，好大恩典就係神俾我喺中六升大學嘅時候咧，讀到香港演藝學院嘅豎琴表演。嗰陣時咧，我就好清楚知道神叫我話你行豎琴呢條路啦。咁我真係雖然我當中有好多埋怨嘅時間，譬如我中意嘅時候，其實個狀態實在太差，我係打開份譜，我已經想喊，我根本冇辦法練習。哇！咁我要考試，我要演奏嘅喎，咁我點算呢？咁即係神好好，佢好多派好多天使喺我身邊陪我，跟住包括我嗰陣時嘅豎琴老師都好體諒我，所以即係好大恩典。我成功畢到業咧，好，我哋請出第一張相片㗎，係啦，我成功係。呢個呢係我喺我嘅畢業演奏會嘅時候有一張大合照，雖然唔係全部，唔係嗰日當日嚟支持我嘅全部人，呢度只係一部分啫，但係我已經好感動，即係有咁多人真係只係為咗我願意抽空，仲要唔係放工時間喎，係4點幾5點嗰個時間，要特登可能請半日假，或者特登放學即刻衝過嚟去睇我表演。所以喺呢個我大學生涯入面咧，真係好感受到神點樣去一直看顧我。哇！我發現呢度已經有紙巾啦，好感謝。好啦，咁咧大學生涯完咗啦，其實喺我中意好大學2年班好多掙扎嘅途中呢，我諗冇一件事係令到我可以接受我學習豎琴呢樣嘢，都冇一件事係令到我唔埋怨神，而係真係慢慢當我越行嘅時候，神越俾我見到我點樣要做。好，我想落下一張相。係啦，唔該晒。大家呢度見到有2張相啦。咁呢2張相都係發生喺近期嘅9月10月嘅事情。呢2個呢係我而家服侍緊嘅其中一個群體。咁首先呢，左手邊呢個係一個復康中心啦。咁佢我做緊一個就係我哋教緊一啲共融樂團，即係有啲殘障嘅學生，都有啲健全嘅學生，但係我哋點樣一齊去學音樂，去呢即係俾佢哋自己揾到自己嘅價值。而左邊呢，雖然我遮咗樣，但係咧其實佢係一個長期病患嘅學生，佢係平時係要坐輪椅行嘅，但係佢都演奏到豎琴。我諗神就係叫我做呢樣嘢咯。咁當我越做嘅時候咧，其實係冇乜。當我越做嘅時候咧，我真係咁問神啊，我知道你要我行呢條路，咁唔該你俾力量我啊。咁我一路行一路做嘅時候咧，去到某個地方我就唔知點解有一日突然之間覺得我可以侍奉神，我好開心。我係因為可以侍奉神，我可以做嘢去侍奉神，所以我好開心。跟住嗰種喜樂咧，我真係 feel 到咩叫源源不絕嘅喜樂，咩叫從神而嚟源源不絕嘅力量，我先可以繼續去做。好，下一張相唔該。呢班就係一班好嘅團隊，佢同我一齊咧喺我做嘅時候咧，去一齊去行，即係豎琴上咁冇咗佢哋咧，而家喺呢邊啦。我真係冇辦法咧去繼續一齊支持去做，所以各司其職，每個人一定要一個團隊去一齊為神嘅工作去做。好，再下一張唔該。好，講起咧做嘢咧，琴日呢張先係琴日發生嘅事。有一個好特別嘅音樂會，叫做
係唔記得個名，不過係咧用號角。佢好似係咧全球第一場係以號角為主要嘅音樂會。咁機緣巧合之下啦，我就有機會喺呢一個音樂會入邊服侍。大家見到個豎琴嘟嘟，雖然見唔到我個樣，不過係我嚟嘅。咁咧我就諗緊啊，神點解要我喺唔該晒？點解要我喺浸禮前一日，琴晚仲處理緊呢件事呢？即係我好似覺得啊，冇乜時間去沉澱，冇乜時間去享受今日。咁但係喺嗰個音樂會途中呢，我就 feel 到我哋真係點解神要創造我哋咯？就係因為佢創造我哋嚟榮耀佢咯。係啊，所以我用到佢所賜給我嘅東西，佢所賜俾我嘅恩賜，而去服侍到佢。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提醒。好，所以我好想神繼續使用我，繼續使用我。無論我點樣喺音樂上 struggle 嘅時候，佢都可以繼續使用佢俾我嘅嘢。好，咁翻去自卑啦。其實神咧係慢慢改變我嘅。首先，神賜咗一個好好嘅伴侶俾我啦。咁俾我學識愛同埋點樣接受愛。因為要懂得愛自己，先可以在其他人，好似大使命咁樣，你要愛其他人如同自己。再下一張，係啦，我哋嘅家人啦，好好嘅家人，佢都係一直去關心我哋。好，再下一張，我哋嘅朋友真係好重要，因為我好感受到咩叫你識得去愛自己，你揾到自己，你要首先愛自己，你先即係懂得點樣去理解人，點樣去關心人。所以真係好感謝神俾我可以有呢個能力去關心同其他人去同行。咁特別我啲中學同學咧，我覺得係好見證到我呢2年咧有咩轉變。即係以前，因為有人曾經講過話啊，你而家識得表達自己多咗喎。咁我諗應該都真係好。再落去，咁咧，因為我知時間好短，所以我講得好快。咁咧，我特別感謝神咧，係俾翻我有呢個團契生活。咁大家睇翻我翻見證咧，就可以知道我點樣再翻嚟利福堂啦。咁咧，特別感謝神咧，興起翻 Eileen 啦，我哋前同工啦，同埋 Justin 咧，佢喺大概4年前咧，去搞翻起高中大專團契。其實一開始好困難，因為得4個人嘅啫。咁即係慢慢磨翻嚟到而家咧，見到呢個都算穩定嘅出席人數啦。係咁樣，當中有好長時間咧，我自己就覺得有人翻嚟就可以啦。咁當我聽到我有其他團友嘅心聲就係話啊，點解好似個團契唔喐嘅？點解好似冇成長嘅？翻嚟我就係齋坐，唔知做乜嘢。咁其實嗰陣時我好受打擊嘅，因為我覺得啊，我自己覺得有人已經好緊要，有翻嚟教會已經好緊要，但係原來其他人就會覺得啊，呢樣嘢好不足。但係我經過咗嗰個情緒之後，我覺得其實大家咪真係有追求咯。咁一直有嗰次同牧師同師母食飯，其實都有分享呢件事，所以特登揀呢張相。咁嗰次之後呢，我就發現係咯，一直為團契祈禱咯，當中都有嘗試想放棄嘅時間，但係我諗就係一直落去咯。去到而家呢，我哋有門訓，大家見到右手邊呢張相，我哋學去洗腳。好似耶穌服侍門徒一樣，我哋點樣去服侍人，互相服侍。所以咧，我好感謝神咧，願意去陶造我，願意使用我，佢俾好大嘅恩惠我，都願意去使用我，去為佢榮耀佢。求主咧繼續使用我啦，即使我一個好卑微嘅人。多謝。
好，咁我哋咧有另一位就係黎關勝弟兄，我哋請阿黎弟兄上嚟咧，係啦。慢慢行。OK。咁咧，我想訪問下你喎，點解咧你會認識耶穌㗎？即係咧，我太太咧走咗之後咧，太太生前話俾我聽，你好信主啊，咁咧咩咧教育子啦，咁唔知，咁啊太太走咗之後，咁咧我9月就同佢打理身後事啦，咁咪慢慢9月24年啊，9月24號，我帶入教會。一個人都唔識，一張白紙一樣噶，冇人識，只係認識一個。即係牧師。牧師。就得個。先想認識係佢。第二咧，係咪同我登記咧？就梁前道。哦，阿球哥。嗰個喺梁前道，咁唔知教育好多嘢，嗰時講得好清楚，講俾我聽。咁我認識個教會，咁至咁我求知啦，咁就各位翻去教會。聽下詩，聽下梁前道講下嘢，咁唔知；聽下牧師講下嘢，咁唔知。咁咪變咗個人開心好多。開心咗。係開朗咗，真係聽到好多嘢，就認識好多兄弟姊妹。個個翻嚟個禮拜翻嚟，堅勝，早晨啊，堅勝，你好嘛？咁唔知。輪到走人嗰陣，慢慢行啊，慢慢行啊，個人咪好開心啦。即係你發現咧，教會係好多人關心，好多愛嘅，係咪啊？咁你自己都改變咗㗎，係咪啊？你嘅生命。我直情改變好多啊！如果我唔改變，我唔行入呢個教會度啦。直情行嗰陣，即係行呢個我願意揾嘢，即係受咗個罪，咁咪揾耶穌，咁咪同我洗禮，即係揾耶穌。寬恕我啦，咁至求耶穌同我揾耶穌啲血，同我洗乾淨佢。洗乾淨你嘅罪係咪啊？即係唔啱嘅嘢，你都改變咗。咁咪仲係翻教會，聽啲兄弟姊妹，大日啲姊妹一齊講下嘢啊，咁啦搞咁至，咁啦，咁至簡單咁至，我又唔識字。又唔識唱。咁你哋發覺咧，其實教會咧，我哋今次嘅受浸者咧，好唔同係咪啊？有啲咧讀好多書，又識玩音樂，但係又有一啲咧係好似阿關勝咁樣，就係好直接、好單純嘅，就係好聽老婆話嘅，係咪啊？就係信主，要翻嚟教會，有好多愛，亦都有平安嘅生命，係咪啊？咁所以咧係啦，我哋都掌聲俾阿關勝，係啦，好。好啦，慢慢行下，跟住咧落嚟咧就係到咗認信嘅時間啦。咁我就交俾阿牧師啦。1 2係好咁咧，有唔少嘅弟兄姊妹去洗禮啦，同埋轉會啦。咁佢哋洗禮嘅時候咧，都會向大家嚟去有認信，話俾你聽佢所信嘅乜嘢，係宣告佢哋咧所信嘅嗰位嘅三一嘅真神。咁現在咧，我咧就逐個名嚟去叫佢哋咧，就請佢哋出嚟咯，好嘛？阿黎初同埋佢太太阿火好，係出嚟一下。行上前邊嚇，咁佢哋出晒嚟之後咧，咁佢哋咧就會喺你面前咧嚟去背誦呢個嘅，或者讀呢個使徒信經嚇，企喺度嚇，面向佢哋嚇，係啦，打橫，係啦，得，係，唔使嘅，唔使男組都有嘅，係啊，廁所喺後邊嚇 ，OK， 用 Jelly。我都唔識讀佢嘅字，邵俊係嘛 ？OK，Winnie，阿梁慧欣，賢，好，面對大家係啦，要面對大家嚇。好，有阿鐘文山，
黎關勝、阮兆君、彭桂芬、楊玉嫻同埋阿許寶文。好，話你哋今日企喺嗰度嘅，好唔好啊？我可唔可以企過嚟呢邊啦？你唔使喐，你過嚟啊！你過嚟係啊！男左女右啊！係嘅，係啦，OK， 好，係啊，呢度得㗎啦嚇，企嚟呢度，過嚟啊嚇，好，得，唔係，排住一行一圍，係啦，嚇揾兩位過嚟呢邊。好，佢哋咧會一齊咧嚟去宣讀《使徒信經》。你有冇《使徒信經》啊？要背《使徒信經》。不過你冇咧，你用呢個簿有冇啊？有啦，好啦，我哋一齊嚟去宣讀咯。係佢哋讀俾大家聽。呢個係認信佢哋所相信嘅三一真神。預備起。佢哋每一個嘅相信都係用從心裏面去話俾大家聽，我係咁樣嘅相信、確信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三一體嘅真神。佢唔單止用使徒信經代表住佢哋嘅信仰、信靠，更加咧用一首詩歌嚟表達佢哋咧一生跟隨主，就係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相信咧在座咧都有好多弟兄姊妹咧，你已經係決定跟隨主耶穌噶啦。咁咧佢哋咧就啱啱先唱呢首詩歌嘅啫。我哋一齊嚟去唱好唔好啊？你係基督徒嘅，你都係咁樣去立志跟隨主耶穌嘅。嗱，你記得喎，係你咁都係立志咁樣跟隨主耶穌嘅，你就同我哋一齊唱呢首詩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啊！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永不回頭，永不回頭。我相信咧，唔單止係佢哋咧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上帝都將我哋每一個基督徒賜過俾佢哋，尤其是係利福家嘅眾弟兄姊妹，我哋係一齊走呢條天路嘅，一齊嚟決定嚟跟隨主耶穌嘅。當我哋話跟隨主耶穌嘅時候，係願意擺低自己，然後全心全意嘅投靠喺佢裏面。我就相信弟兄姊妹係上帝所賜俾我哋嘅，我哋特別喺利福家裏面嘅洗禮係上帝所俾我哋嘅恩典。所以請所有利福家嘅弟兄姊妹，請你起立好唔好啊？你讓佢知道咧，佢唔係一個人走呢個人生路，係有你哋陪伴我哋一齊走人生路。我哋再唱呢首詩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永不回頭，永不回頭。再嚟多次好嘛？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要跟隨耶穌，永不回頭，永不回頭。我數3聲咧，就大家一齊講，努力加油，好唔好啊？1、2、3，努力加油。好，請坐，請坐。呢個分。除咗浸禮同埋灑禮之外咧，灑禮宣道會一路以嚟都係好着重於浸禮嘅。咁灑禮係因為佢哋可能身體上面嘅軟弱，所以咧就唔能夠咧浸喺水裡面，所以咧就有灑禮。咁亦都有轉會喎。
咁轉會咧就好多原因嘅，其中嘅原因可能就係覺得呢度適合佢成長啦，或者係居住環境上邊係搬近咗啦，咁啊所以可以嚟透過轉會咧嚟表達佢哋一心跟隨主，同埋咧嚟去關心即係教會嘅事情。咁現在咧我哋就會有2位嘅轉會嘅姊妹喺我哋當中。轉會者咧係應該明白本堂嘅信仰嘅立場，並且接受承諾所相信嘅宣道會4重福音：基督是救主，基督是醫治之主，基督係使人成聖嘅主，基督係再來嘅君王。轉會者已經在本堂恆常聚會1年或以上嘅時間，並且與弟兄姊妹彼此相愛，互相嚟服侍同埋守望教會，亦都樂意遵守本會堂嘅會章，在屬靈生命中成長，追求遵守大使命和大誡命。好，咁我咧就請2位先許寶文喺我哋面前啊，有一個嘅宣認嚇。如果你願意咧，你願意你就答話我聽願意。如果你唔願意咧，就唔好話我聽。OK。現在我喺眾人面前查問許寶文姊妹，你是否願意接受宣道會嘅信仰，遵守本堂嘅會章，愛護教會，遵守順服聖經嘅教導，追求成聖嘅生活，參與侍奉、傳揚福音，努力奉獻及維持教會合一嘅生活呢？我願意。哇，好清楚，我願意，我哋用掌聲去多謝佢。一陣間我哋就送份禮物俾你㗎啦嚇。而家咧，我而家宣告咧，許寶文就係宣道會利福堂嘅會友啦。另一位咧就係楊玉霞姊妹。好，楊玉霞姊妹，佢咧就喺西村嘅聚會點嚟去聚會嘅，即係良傳道咧嘅即係牧羊嘅羊仔。唔係羊仔咯。好，現在我喺眾人面前去查問楊玉嫻姊妹，你是否願意接受宣道會嘅信仰，遵守本堂嘅會章，愛護教會，遵行順服聖經嘅教導，追求成聖嘅生活，參與侍奉、傳揚福音，努力奉獻及維持教會合一嘅生活呢？我願意。哇，佢好清楚話我願意啊！好，我現在都宣告咧，阿楊玉嫻姊妹係宣道會利福堂嘅會友啦。再次用掌聲歡迎佢。好，請坐。好，跟住落嚟咧就係灑禮同埋浸禮嘅儀式。灑禮同浸禮咧，我哋都會喺出邊嘅浸池嘅地方嚟去進行嘅。但係咧，因為咧呢度嘅投影上邊咧係有一啲問題咧，就投影唔到喺呢個熒光幕內當中，所以睇浸禮同埋灑禮咧都要行出去出邊，而出邊嘅地方咧就冇呢度咁大嘅，咁啊大家咧就遷就一下，好唔好啊？好。咁現在咧就我會去更衣先，你哋跟住我去到浸池嘅地方。想問你是否承認自己係個罪人，並且願意一生跟隨主耶穌嚟去服侍耶穌呢？願意。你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救主嗎？願意。好，既然你喺眾人面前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救主，我就奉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真神為你施洗。主賜福你，賜你平安，賜你永遠嘅生命。好，用掌聲好嘛？黎關聖弟兄，好，請你面對眾人。黎關聖弟兄，我喺眾人面前，喺天父面前，喺撒旦面前，撒旦都可能喺當中嘅喎，唔使擔心嚇。我哋咧喺上帝面前問你，你是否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主宰，並且承認自己嘅罪人，要需要耶穌呢？非常之願意，我永不後悔。我永不後悔，係啊，冇即係完全係願意。既然大家都好確定聽到佢嘅話，我願意。我現在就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主耶穌嘅恩典時常喺你生命當中，賜你平安，賜你永生。我主祝福你。好，現在咧就係浸禮嘅禮儀啦。咁啊，最高大嗰個
翁兆俊。我哋通常都叫佢啫喱嘅。小心小心小心，咪俾佢比較心急，想浸落水度啫嚇。即係大家係你睇到佢嘅心切嘛嚇。好，兆俊，啫喱，我喺上帝眾人面前問你，你是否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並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主宰，一生跟隨佢呢？我願意。好，你既然喺眾人面前講話我願意嘅時候，有啲牌喺出邊，哇，係好厲害喎！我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咧，為你施洗，你企前少少嚇，係啦。小心啊，小心啊，係啊，揞住，預備起。快樂呀，耶穌世界，我將最熱。有啲驚啊，所以咧佢咧就踎低少少先冚落去，驚我冇能力係嘛？Winnie。Winnie，我喺眾人面前，喺上帝面前問你，你是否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主宰，承認自己係個罪人，要一生跟隨主耶穌呢？我願意。好，佢講好個聲量好大啊！我願意。好，我現在咧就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黎彩，黎初，冇錯。唔好意思啊，我講錯你嘅名啊，黎初。啊，最緊要嘅人冇錯啊。唱得唔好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好，黎初弟兄。我在上帝同埋眾人面前問你，你是否承認自己係個罪人，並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主宰，一生跟隨佢呢？願意。好，你既然喺眾人面前承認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主宰，我現在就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洗。揞住。跟住係唔火好，慢慢。唔會深㗎嚇，唔深㗎嚇，係啊嚇，你可以放心放低一蒲都得，係啦係啦，唔使擔心，係啊係啊，放低一蒲係啦。未試過咁深係嘛？係啊，好唔火好，我而家咧就喺神同埋人面前問你，你是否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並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主宰，一生跟隨佢咧？承認願意係啦，話講咗好多承認願意嚇，咁啊肯定好承認好願意㗎啦。好，我現在就奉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真神為你施洗。啲水好甜啊！一陣間咧完咗可以每人滗一啲嚟飲都得嘅嚇。
彭桂芬。彭桂芬姊妹，我現在喺神喺人面前去問你，你是否承認自己一個罪人，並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主宰，一生跟隨佢呢？我願意。OK， 佢既然喺上帝面前、喺人面前話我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生命嘅主宰，我現在就奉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真神為你施洗。阮兆君。唔使擔心，我冇讀錯你嘅名啊？阮兆君讀啱嘛？好，我而家現在咧就喺眾人同埋上帝面前問你，你是否願意接受？你是否承認自己一個罪人，並且願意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生命嘅主宰，一生跟隨佢呢？我願意。好，既然喺眾人面前、喺神面前，你答我願意嘅時候，我現在就奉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真神為你施洗。在呢度完畢，咁啊可以弟兄姊妹可以翻去禮堂嘅地方。咁大家咧係啦，頭先咧有冇留意到啦？有一對夫婦啦，就係黎初同埋吳火好啦，佢哋都係受浸嘅。咁佢哋咧係阿世華嘅爹哋媽咪喎，係嘛？咁其實咧佢哋都好努力啊！一齊咧上咗咁多堂嘅洗禮班啦，好努力咁去學習啦。咁你發覺咧，其實佢哋嘅故事係點樣咧？咁你發覺本身黎初咧佢係大仔啊，所以咧基於佢哋係漁民家庭，咁變咗咧佢哋就唔可以話隨意就信基督教啦。咁又上帝有好好嘅安排喎，就係佢其中一個仔就係世華咧係信咗主啊。咁所以世華一路咧都喺一個罅縫裏邊咧嚟到去揾機會咧，令到阿黎初佢哋兩個咧爸爸媽媽啦都可以即係有機會認識耶穌。咁結果咧即係阿黎初啦喺佢自己嘅爸爸媽媽，佢爸爸即係阿世華嘅阿爺啦，即係過咗身之後咧，佢哋就開始咧慢慢咧接觸教會嘅。咁因為啦其實世華都好努力咧，為佢阿爺阿嫲咧禱告，希望佢哋都會有一日信主啦。咁所以咧不斷咧都揾機會帶阿黎初佢哋咧翻嚟教會啦，認識師母同埋阿牧師嘅。咁所以咧係真係喺今年嘅2月尾咧，牧師同埋師母咧就帶佢哋兩個咧就係決志信咗耶穌。咁咧並且咧你發覺咧即係後來仲揾埋阿 Hanson， 即係流傳到咧去佢哋屋企咧去拆偶像嘅。咁即係咁，所以咧跟住佢哋咧感覺到嗰份平安啦。咁所以而家咧黎初兩夫婦咧，佢哋係個個禮拜都返教會㗎。咁佢哋都覺得咧聽到啲詩歌好平安啦。咁今日咧佢哋就即係決定咗受浸加入教會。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哋可以聽到佢哋生命故事嘅一部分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請Hanson 就係 Hanson 出嚟咧帶我哋唱埋頭先嗰首歌咩？陪我走過春夏秋冬咧，原來係有廣東話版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唱完國語版，就唱埋廣東話版，好嘛？冇錯啦，都係願我哋今日每一位嘅見證
都係咧化為咧我哋對受浸者、對住會者嘅祝福啦。願意咧佢哋嘅信心能夠咧係今日之後咧繼續有嗰個嘅增長可以同咧主內嘅弟兄姊妹一齊努力嘅喺地上邊咧喺教會裏面咧，好想咧去一齊去實踐呢個天國價值實踐呢個公義，實踐咧係憐憫彼此咧嚟到去相愛。所以咧我哋用呢首歌嚟到去回應咧一首我哋咧係利福家咧經常去唱，經常咧彼此祝福嘅一首歌歷經風浪，人生裏面咧盼我哋都揾到我哋嘅方向。歷經風浪，人生中更清楚地在保守，在過去和永遠，仍是信靠你恩手。渡過歲月成長中，更加深切無人主，是你為藉憐憫我，主耶穌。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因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你永不捨棄我，你永不捨棄我，永遠與我一起，深宵清早你亦陪我過，過去今天如何，有你恩典加多，這一切也靠着神跨過。你說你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同我保守我，引導一生。信靠因主那懼怕經多少變幻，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信靠主我神，永遠被懷抱。我哋時間交俾 Miss Ming 我哋有跟住落嚟嘅環節。係好快，時間我哋好快速啊！我哋啲係啦，所以由於喺呢個時間，我見有啲人仲未換完衫入嚟，不如我哋留意下呢一本紀念冊啦，後邊咧最底嗰頁咧就係一陣間咧我哋影相啦，就會有一啲分配喎。點解啊？因為都幾多親朋戚友喺我哋當中喎，好開心。所以咧我哋盡量咧就係分開下呢啲位置去影相嘅。咁影完第一輪咧，其實就可以撈亂嘅。咁但係開頭咧就係要跟呢個次序，希望大家咧即係會有啲嘅分配啦，就唔會有混亂嘅。首先咧黎初啦，同埋吳火好夫婦咧，佢哋就喺我而家企緊呢度啦，就係禮堂呢個講台嗰度咯喎，即係一開始你哋影晒先，然之後先調亂啦。咁而阿姐你咧就喺禮堂嘅 A 區，禮堂 A 區即係邊度啊？有冇人知道禮堂 A 區喺邊度？係啦，就係呢邊啦，係咪啊？即係其實我都唔熟㗎，因為我好做私事㗎嘛。跟住阿 Rainy 咧就喺 A 區同埋 BB 房前邊，即係咧喺嗰個音控嗰個位隔離嘅。好啦，跟住阿鐘文山弟兄咧就喺禮堂嘅 B 區應該喺呢度啦，同埋 AV 房前邊，即係呢一個位啦，係咪啊？我應該冇搞錯啦 B 區。好啦，阿黎關聖弟兄咧就係呢一度啦，近住個琴就得啦，記住近住個琴。呢一忽係啦，幾靚，有球歌，有啲鼓，係咪啊？幾靚係啦，唔係球歌因為唔會做佈景板嘅，係啦。咁咧，跟住 Alice 咧 ，Alice 就未換完衫啦。Alice 咧就係禮堂近窗邊，應該係後少少嗰邊啊，係啦。Alice 應該係嗰一個角落頭，係啦，冇錯冇錯。跟住咧，仲有話彭桂芬咧，就係喺信房近窗邊，應該咧係最後咯。阿彭桂芬應該係最後最篤嗰個角落頭，有啲窗嘅光照入嚟就好啦。跟住楊玉嫻姊妹咧就喺紫色長身，即係應該係嗰邊啦，近翻咧我哋即係走廊嗰邊係啦，都係最篤，不過係紫色嗰邊嘅。
咁然後寶文咧就喺禮堂嘅正門側，即係咧而家出入嗰個位啦，係啦。咁一陣間呢個咧係初步嘅分區嚟嘅啫，即係話等我哋影完晒啦第一輪咧，咁我哋就可以自由，譬如可以出去浸池喺露台嗰度影啦。我知道好多人中意喺嗰度影嘅，咁咧係啦，所以咧我哋就咁樣分配。咁一陣間大家咧唔使話爭嘅，總言之我最緊要就係咩啊？影完咗自己個區之後咧，就可以自由咁樣去轉第啲位都得，係咪啊？我知道好多朋友咧準備咗啲好靚嘅花啊，好靚嘅禮物。咁好啦，呢一個咧就其中一個分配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相信係咪都差唔多？係咪仲爭呢少少？係咪啊？仲爭？哦，係喎，但我哋仲要係送禮物先嘅，放心，我哋有送禮物時間嘅。咁首先咧，我請我哋今屆嘅執事會副主席好，係啦，咁留步先啊，威立，仲有喎，另一位轉會嘅姊妹係楊玉嫻姊妹，楊玉嫻姊妹啦，係啦，哇，係啦，楊姊妹歡迎你啊，係啊，咁咧就係啦，係啦，影相先。好，咁跟住咧，我哋好，咁啊就唔該晒阿威立啦喎，係啦，咁我哋咧就請另一位啦，咁係阿翠華執事，請阿翠華執事啦。好，翠華執事咧就會幫我哋咧，我睇下先啊，係，咁我哋咧就俾灑禮嘅弟兄先，好冇啊？我哋咧先請阿鐘文山弟兄，係啦，俾掌聲，耶！好勇敢啊，阿鐘文山弟兄。好。灑禮嘅係啦，灑禮嘅弟兄先，好啦。好，唔該。跟住咧就係到呢個黎關勝弟兄，黎關勝弟兄係啦，黎關勝弟兄係啦，係啦，睇先。好，唔該晒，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阿翠華再仲有嘅係啦，仲有咧我哋就係浸禮啦，就我哋先請阿姐理翁兆俊弟兄係啦，係啦，哇，真係好細心啊！呢個攝影師真係好細心。好，跟住落嚟，好啊，唔該晒阿翠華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哋請我哋阿細執事啦，係啦，請佢咧幫我哋啦，係啦，就幫我哋咧就係頒俾邊個咧？就係致送禮物咧，俾我哋嘅彭貴芬姊妹啦，係。我而家睇到邊個就係邊個噶啦，冇辦法，係啦，係啦。好好好啦。跟住咧就係黎初弟兄，係啦。好。好，我哋請吳火好姊妹，係啦，阿黎初弟兄一陣會合照嘅，同你老婆係啦，所以你唔好。係啦，一齊嘅，亦太太影咗獨立先，然後咧阿黎初弟兄行埋去一齊影，好唔好啊？先影咗太太呢個先，係啦，你望住鏡頭先，係啦，係啦，你轉過去面對啲群眾先，係啦，係啦，轉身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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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轉身就得㗎啦，係啊，咁靚今日係咯。好啦，咁黎初弟兄埋去一齊影，咁卓華都要準備啦，係咪啊？係啦，好，你哋一齊影啦，你哋係啦，兩個一齊影。好，唔該晒，唔該晒阿細，好啦，跟住係卓華執事，
咁卓華執事咧就幫我哋咧致送禮物俾阿 Rainy 係咪啊？吳慧儀係啦，我有冇讀錯啊？梁慧儀應該係，對唔住啊，係梁慧儀，好，好。好，係啊，咁啊爭阿 Alice 係咪？因為 Alice 係最後一個受浸㗎，咁我哋咧就喺呢個時候做咩？你咪幫佢啊？係咪想幫佢啊 Karen？係咪想去領住先啊？係啦，咁唔緊要，我哋擺住喺度先，因為係啦，換衫都需時嘅，係啦，就係爭阿袁少君嘅，我哋等一等佢嚇，唔緊要。咁佢未出嚟嘅係嘛？如果未出嚟咧，咁不如咧，我哋就等一等，而一陣間補翻俾佢啊，好唔好啊？唔該晒阿卓華執事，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交個咪俾阿牧師，就係為我哋祝福。好，既然仲有一位未出嚟，不如俾我講少少嘢啦，好唔好？咁啊，大家頭先睇到一個嘅洗禮，咁洗禮嘅意義係咩嘅咧？我都未講。你見到咧一位其實有3樣嘢嘅，一樣嘢就係宣告耶穌基督咧係佢係即係為我哋釘十字架，佢係為我哋嘅罪釘上十字架，打開呢個嘅永生之門。我哋只要承認我哋嘅罪，交託俾佢嘅時候咧，佢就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邊。咁一個宣告，並且咧佢唔單止死，仲埋葬，仲復活。所以當你見到一個嘅人佢浸落水嘅時候咧，就好似水就好似泥土咁樣樣，將佢嘅埋葬咗。然之後咧，就會從水裏面再次上翻嚟，就好似復活咗嘅一樣。所以你見到咧，佢哋每個人咧都係咁樣，即係點咧？死去，然後就喺度咧復活過嚟。咁一個新生命嘅樣式，一個宣告嚟嘅，宣告我哋耶穌基督就係嗰個又真又活嘅神。跟住就見證啦，見證咩啊？見證受浸嗰個人，佢生命真正改變咗。佢生命咧真係唔同咗，佢生命真係被耶穌嘅基督嘅救恩救贖咗佢，以至到佢有不同嘅生命嚟去展現喺弟兄姊妹面前，或者係信朋友面前中間。你見到佢哋頭先兩個人個講嘅見證，唔係單止係聽老婆講咁簡單。佢更加係知道咧，呢個信仰係真係活在喺佢內心當中。佢見到好多弟兄姊妹嗰種嘅親切嘅關心，嗰種嘅關懷，就見到耶穌喺當中。所以佢哋就願意。有啲姊妹佢喺侍奉嘅歷程當中，喺佢人生嘅取向嘅方向裏面，佢見到上帝一步一步嘅帶領佢，係見證上帝真正嘅作為。所以佢願意同主耶穌基督同釘十字架，並且埋葬復活。第三，就係一個好消息。我唔知道呢度咧有冇人咧係未信耶穌，但係話俾你聽，呢個耶穌係一個真實嘅神，佢願意為到我哋嘅緣故嚟到呢個世界，佢唔係要懲罰我哋，佢哋係要拯救我哋。所以上帝話神愛世人，甚至將佢嘅獨生子賜俾我哋，將一切嚟俾過我哋，為要嘅係叫我哋得着救恩，得着盼望。你好想轉變咩？如果你喺一個低沉裏面，你喺一個低谷當中，你好想得着幫助咩？耶穌係你嘅出路。耶穌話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你揾佢啊！佢真係一個又活又真嘅神嚟㗎。喺你困難嘅時候，點樣去禱告仰望神，去見證神喺你生命中即係真作為。頭先所有見證者都係咁樣樣嚟去咧見證呢件嘅事實。所以弟兄姊妹啊，各位親朋戚友啊，難得嚟得教會，我想問下先，有冇人第一次嚟教會㗎？第一次去教會㗎？唔係去我哋教會喎，係去教會。有冇第一次啊？即係有啲人去過教會啦，係咪 ？OK， 你有冇參加過一個名稱叫佈道會啊？如果你參加過佈道會嘅，請你舉下手啊！哇，有啲人參加過佈道會係咪？有啲信咗嗰啲參加佈道會係啊，阿 Justin 都係有參加佈道會係咪啊？咁啊。佢唔單止參加佈道會，佢更加會講佈道會嘅。好啦，咁現在咧，又交翻俾阿 Miss Ming 嚟去帶領。係，我哋而家就送埋最後一份禮物啦，就係阿卓華太唔方便啦，係嘛？卓華出嚟係出得嚟。咁阿卓華咧就會致送禮物俾袁少君姊妹，係啦，好嘢，俾啲掌聲啦，係啊。好，唔該晒。咁啊請牧師祝福。
好，不論你信嘅唔信嘅，我哋一齊都願意上帝去賜福俾你，好嗎？我哋一同起立，我哋同一齊憑住信心領受上帝賜俾你祝福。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大有慈愛，你願意救贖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亦都展示俾我哋睇，你係又釘死喺十字架上，並且埋葬復活升天，再在全能父上帝嘅右邊。你亦都話俾我哋聽，透過你嘅生命，我哋就能夠生命轉變，我哋能夠從低谷裏面再次爬翻起嚟，我哋能夠喺罪惡之中得着釋放，我哋獻上感恩，就願意今日嘅洗禮榮耀歸俾你，又願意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特別賜俾今日10位嘅轉會嘅洗禮嘅弟兄姊妹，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咁咧請坐。